大家好，我係伍德班鄭有琪。我今日要分享嘅題目係長方體和正方體的體積。首先，長方體嘅體積公式係長乘闊乘高，而正方體嘅體積公式係邊長乘邊長乘邊長。呢個係我從屋企揾到嘅一包紙巾盒，佢係長13厘米，闊9厘米，高5厘米，所以經過我嘅計算，佢嘅體積係585立方厘米。我嘅分享完畢，多謝大家。